10分鐘教你點樣整媲美餐廳級嘅蒜蓉燒生蠔。你睇下，一次過食晒啊，超好食。首先就係用 Costco 嘅生蠔，呢隻生蠔超好食啊。跟住就拎出嚟，然後就加啲粟米粉去洗下個生蠔先，再加水，沖乾淨佢，倒咗啲水，咁就洗好噶啦。之後呢，就拎出錫紙兜，就逐隻咁放佢哋入去。然後雞要用呢個秘密武器香辣蒜蓉醬，呢隻蒜蓉醬牌子超好食，跟住就均勻咁樣放上去。之後就拎出你嘅氣炸鍋，將佢逐個放入去。夠350度7分鐘，然後就食得啦。睇下吱吱喳喳，你都快啲嚟試下啦！